師傅我去旅行嘅時候整咗個夾啊，佢仲冇得救啊？有得整嘅，好小事啫，大概15分鐘就得噶啦。我嘅工作需要咧，一年嚟講咧有7到8個月都唔會喺香港嘅，即係周圍去咧，所以咧旅行夾嘅損耗就好大。早年嚟講咧，就因為我成日都用到啲夾爛曬咧，一年都換幾個，其實都係好一個好重嘅成本。後來咧就開始嘗試自己整。咁呢一個角落頭咧，就要用風筒吹軟咗啲膠，跟住咧就慢慢用手指或者係用一個波，將呢個凹位推翻出嚟。時間關係，我用一個熱風槍，咁啊温度比較高啲嘅。咁啊，唔好吹太耐，吹軟佢就得噶啦。咁啊，用啲手指去感受一下，吹軟咗之後咧，最好就用一個網球推翻佢出嚟。咁啊，整好咗噶啦。咁你收唔收貨？收貨啊，師傅。好嘢啊！我個夾終於救得翻啦，耶！啲夾嘅碌咧，大部分都係用一種合成橡膠做嘅碌。咁呢啲合成橡膠咧，佢裡面有啲塑化劑嘅。咁啊，隨住年月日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慢慢地氣化咗，咁啊消失咗，啲橡膠就會裂，咁啊就會甩咗出嚟。當冇咗呢啲橡膠之後咧，就會推得好大聲、好嘈。首先一定要鋸咗佢，同埋咧呢啲碌咧一個壞嘅話咧，其他都會夠期換親，就一全部一齊要換。屋企用咧用手鋸又得，咁我咧就時間關係咧就用機器。跟住咧要換呢啲碌，呢啲碌咧喺香港咧就唔係容易買得到，同埋好貴，可以喺淘寶網就會揾得到噶啦。仲有一支螺絲，咁呢啲咧喺嚟香港五金鋪都有得買嘅，叫加絲螺絲。啲碌最緊要咧就對得啱原本嗰個位置，咁就咁扭落去就得噶啦，扭實佢。呢一啲咧就係原裝嘅夾嘅碌仔，咁呢其實呢啲咧一全個都係塑膠嘅。呢啲碌仔咧唯一個最大好處就輕，但係咧個壞處咧就唔襟用，推一長時間咧會溶解嘅呢啲。而家淘寶可以買得到咧，大部分都係呢啲咁啤檸碌，咁呢啲咧會好襟用，一個碌咧佢會比你個夾仲要襟用。唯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嘈，如果其實成個碌都唔見咗咧，其實都有得買嘅。呢啲喺淘寶咧都有得買，但係咧呢啲咧比較麻煩啲咧，會有好多個唔同嘅外貌。要問清楚，同埋會分左右，一定要同個淘寶店好好溝通，度清楚，咁就唔會嘥錢嘥運費啦。師傅啊，呢個咧手柄好似有啲鬆鬆地喎，咁可以自己點樣整翻好佢啊？你先檢查一下係咪啲螺絲鬆咗，但係咧有時咧用得耐咧，裡面咧就啲膠爆裂咗咧，要換咗條手抽，就可以咧就揾一個差唔多大細嘅，咁就換咗落去就得噶啦，就好簡單嘅啫。好似呢啲密碼鎖咧。其實換得都好簡單嘅啫，係兩粒螺絲。呢啲鎖喺邊度買呢？可以喺淘寶網，好容易揾得到。兩樣啦，碌啦，同埋手柄。手柄咧就因為咧夾咧就比較負重，係咁拉。其實手柄咧係成個夾係最脆弱嗰一部分嚟嘅，長時期超負荷嘅話就好易斷噶啦。經過啲梯級，啲人咧就好中意咧拉個拉杆手柄咧一級一級咁樣掟落去，或者拉上斜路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呢啲咁嘅撞擊咧，其實對呢啲塑膠嚟講咧係好大傷害嘅。過一兩年之後，啲膠咧開始咧經過唔同嘅天氣咧就脆化咗之後咧，再掟多幾掟咧咁就爆噶啦，一爛咗咧相當難。搞嘅，因為咧五花八門，下下都可以數到咧1000多款，所以嚟講，而家爛咗手柄咧係好難搞。夾咧嗰啲碌咧，其實係一隻叫做 ABS 嘅塑膠嚟嘅，佢預你係推一段好短嘅距離。如果咧你係推或者拉一段長距離嘅話咧，其實咧嗰啲膠咧係因為咧長期嘅摩擦咧就會溶咗，一溶咗嘅話咧佢就拉唔喐噶啦。夾硬拉嘅話咧，成個碌咧就會甩出嚟噶啦。四個碌嘅夾咧，其實就係預咗你係平推，但係咧好多人咧都會係拉嘅，即係兩個碌墊地咁樣拉，長此。以往話咧，啲碌就磨損唔平衡啦，啲碌咧就好容易會鬆啊，因為個所有重量集中喺兩個角落頭，碌一鬆咧就好易爆斷。機場行李工人咧推上飛機或者係推上啲行李車嗰陣時咧，咁咧就掟，咁你啲拉鏈鎖咧大部分都係塑膠做嘅，掟兩掟嘅話咧，個拉鏈頭咧係會扯爆把鎖嘅。過美國嗰陣時同埋加拿大，硬性規定一定係要用人手檢查曬所有嘅行李，啲行李夾咧唔係用 TSA 鎖嘅話咧，當地嘅行李檢查員咧就會叫爛把鎖，之後咧佢會俾翻張紙你，因為檢查。咁咧爛咗咧係冇賠償嘅，反而咧啲名牌夾咧個密碼鎖咧掟兩掟真係有機會要走位，平夾密碼鎖一係會爛，好少會話錯密碼嘅，因為咧平夾咧專係有一個 level 一個粒的專係改密碼嘅，貴夾咧一個 lock 就已經做埋開夾同埋改密碼噶啦，嗰啲咧反而容易個密碼會走位，普通嘅地方嘅話咧最好盡可能咧用啲布質嘅夾。
窿嘅地方咧，膠嚟講咧係會變脆嘅。個夾咧其實個温差咧，可能個温咧由室內正二十度去到零下幾十度，個温差成五十度嘅。如果係啲膠嘅話咧，就會即時爆裂嘅。布夾用途會廣啲，因為咧佢有彈性，但係咧布夾有個問題咧，最大嘅弱點咧就係條拉鏈，幾靚嘅拉鏈咧，長期咁樣咧拉鬆拉鬆嘅話咧，就好容易會斷嘅，或者爆開。平嘅夾嘅拉鏈咧，通常你兩三年咧就已經係叫見底嘅最盡嘅啦。啲夾用完之後咧，最好就係用啲凡士林喺呢啲碌嗰度咧就搽滿啲凡士林，因為咧啲凡士林咧就可以軟化啲橡膠，同埋令到嗰啲塑化劑冇咁容易氧化。用之前咧加一少少機油。在呢啲軸心度推嗰陣時咧，更加順滑，同埋冇咁容易咧，下個碌會甩出嚟，或者係溶咗，或者其他意外。碌咧其實咧，如果拉耐咗都唔順嘅話咧，好多人習慣咧就噴啲 WD-40。咁但係 WD-40 咧，佢有潤滑作用，但係咧佢最主要的作用咧係除油，佢會咧令到你原本個碌裡面嗰啲機油咧都會分解埋。唔該曬你啊，師傅，咁我聽日就可以去旅行啦。其實咧，旅行夾咧係一啲都好襟用嘅物件嚟嘅。大部分嘅旅行夾嘅零件咧，其實咧買都唔係太過困難。除咗個手抽之外咧，係比較問題大之外嘅話咧，其實大部分都有得整嘅，即係有得整就整，唔好話咁浪費，即係愛護多啲呢個地球。